如果學校想提交下學年嘅水運會申請，可以喺登入賬戶後撳設施，撳團體預訂，進入預訂申請頁面，撳一般團體預訂計劃，喺設施類型中揀游泳池，揀預期用途水運會，揀已使用時間下一學年一般上課時間，揀地區同埋場地。新界區嘅學校只可揀新界區場地，九龍區嘅學校只可揀九龍區嘅場地，而港島區嘅學校則只可揀港島區嘅場地。揀設施類型，學校可以撳進行抽籤時間和場地可選段節，以下載現場揀選日子嘅時間表同場地可選段節嘅資料。撳繼續，填寫申請人或聯絡人嘅資料。學校可撳填寫記錄個掣。如果之前嘅申請中填寫過該申請人或聯絡人資料，可輸入姓名、電話號碼或郵件地址，搜尋相關人員嘅資料。揀證件類別，輸入香港身份證號碼，輸入電話號碼同電郵地址，填寫活動負責人嘅資料。學校可按需要提供1至2名活動負責人嘅資料。輸入負責人姓名，揀證件類別，輸入香港身份證號碼，輸入電話號碼，輸入體育老師或游泳教練嘅資料。學校可按需要提供1至4名負責學校游泳比賽嘅體育老師或游泳教練嘅資料。輸入體育老師或游泳教練姓名，揀職位游泳教練，揀證件類別，輸入香港身份證號碼，揀教練資格，撳瀏覽，以上傳有效嘅教練資格證明。揀是否持有有效的拯溺資格證明，揀是，揀拯溺資格，填寫資格嘅有效期同發出機構。撳瀏覽，以上傳有效嘅拯溺資格證明。撳繼續，核對已填寫嘅申請資料。
閱讀並同意聲明。禁提交。每間學校只可提交一份水運會申請。預訂申請已成功提交。下學年水運會申請已提交，但有關嘅申請仍未完成。學校需安排學校代表到現場揀選日子。當學校代表喺現場揀選咗日子同場地職員將該日子輸入系統後，有關嘅申請狀況將會由已提交改為待定。學校可禁個申請。核對申請日期，如果發現申請嘅日子唔正確，請聯絡有關嘅場地職員。揀設備。禁繼續。可以修改申請人或聯絡人資料，如無需要，禁繼續。核對已填寫嘅申請資料。閱讀並同意聲明。禁提交已完成水運會嘅預訂申請。申請已提交。禁確認提交結束。禁一般團體預訂計劃。禁游泳池。禁查看已提交的申請。禁申請編號，便可以查閱已提交嘅預訂申請詳情。